前幾日跟住啲後生仔去中山揾嘢食，佢哋帶咗我去一間好多年輕人幫襯嘅泰國菜館。佢要提早2個鐘頭去排隊啊，到我哋去到嘅時候都仲係好多人。點解咁多人呢？等我去試下先。佢哋啲蟹明碼實價俾你揀，最後佢揀咗呢一隻158蚊嘅，跟住再點咗幾個之前去試過好味嘅，包括呢一個冬蔭功海鮮湯，唔係好大碗，大家淺嘗幾口，唔算太辣，味道都幾鮮。呢個係生腌三文魚，個汁好惹味啊。呢個係豬頸肉，呢個係好多人食過都話好好味嘅口口爽拌豆芽，不過我哋食落覺得唔係咁爽口，今日有啲失準添。之前揀嗰隻蟹用香茅嚟到炒，都幾辣㗎，不過食得辣嘅應該覺得幾惹味。呢個咖喱蝦一攞上嚟，啲後生即刻覺得唔對版啊。佢話之前食嗰啲蝦好大隻㗎，所以我哋就向店家反映，爭取過後都換過另一碟俾我哋。新做呢一個同之前嘅蝦大細差唔多，但係數量就多咗幾隻，咁都算對版啦。跟住呢個係青檸汁蒸魚，條魚係筍殼嚟㗎。呢一個火山骨同澳門食嘅唔同，佢用咗排骨，個汁同樣咁惹味。主食方面有冬蔭功肉碎米同埋呢個惹味肉碎飯，我就覺得好辣啦。最後埋單嘅時候，店家知道我哋唔滿意嗰個豆芽菜，所以豁免咗呢一碟，最終埋單610蚊。喺中山嚟講，呢個價錢唔算平，品質方面可能嗰日人比較多，所以有啲失準。不過勝在肯接受顧客嘅意見，咁都加返少少分啦。